你裝啲水俾呢度裝咯，咁你裝啲普通水咪可以。嗱，你燙啲恤衫、燙啲 T 恤都好啦，咁你可以將佢擺平燙，掛住燙又得。咁最緊要嘅地方就係話，嗱以前你燙衫一定要開燙板，咁而家一定唔需要。嗱，你燙啲恤衫、燙啲 T 恤嗰啲又好似都好啦。咁我哋呢部機咧就就揾你啦。我屋企啲鞋應該其他都係公家傳㗎。